同 Michael 就耐唔中見下咁啦，又唔係話太常見，咁即係喺適當時間我哋就見下面傾下偈咁啦。係啦嚇。咁啊，但係每一次見面之前呢，就梗係有啲傾談，多數傾咧就反而唔係傾唱片嘅，梗係傾下其他啲嘢。譬如好似我哋今次之前傾下，喂你個仔係點啊？冇錯啦。我好頭痛喎，我一兩餅喎點啊？間屋又點啊？諸如此類，幾時諗住買樓啊？咁嗰啲。我諗即係即係人生到某一個階段咧個個都係會係講呢啲嘢㗎即係好似譬如話你啱啱仲讀緊書嘅時候咧，你可能會話傾下啲咩點樣講啊？即係去邊度玩啊，或者邊度旅行啊邊度啲嘢好食啊，或者咩有啲咩戲好睇啊嗰啲嘢咁咁譬如讀完書，可能你做咗事啦，或者有家庭咁呢度講，自然咧嗰啲話題會轉㗎。咁就呢個係我相信即係我諗唔係話好似我同你又會咁啦，我諗好多人都會咁，都會自然會轉變講啲仔女啊家庭啲嘢，好似呢排咁啊，除咗講仔女，多數好多人講世界盃啦。係冇錯。喂，你睇唔睇世界盃㗎？即係我就唔係即係去追嘅，但係咧我覺得即係即係你每晚咁你除咗睇嗰啲嗰啲基本嘅節目之外啦咁既然呢樣嘢咁即係相當有興趣嘅嘢嚟㗎係嘛？咁實係你點都會坐低去睇下㗎。多少睇啲。你一坐低睇咧，你就起唔到身㗎。如果我話你係一個球迷，你自己認唔認啊？咁我唔係嘅。你係咪球迷即係大家都睇啦，咁撳親又係講波咁，你冇理由唔睇翻啲啦係嘛？咁睇又幾好睇嘅。喂，你心目中有冇咩熱門隊伍自己特別中意㗎？好似講波經咁咁樣啊！即係我好得意嘅，我中意嗰啲歐洲式嗰啲多啲。點解你唔中意南美巴西啲細利踢法咧？唔知咧，即係唔知係咪即係即係做得翻書多啊？唔係，即係唔係時時有睇啊嘛。即係譬如你除咗譬如世界盃之前即係平時嗰啲時間你多數睇咧，你唔係成日睇到南美波噶嘛。你多數都係睇到譬如電視節目睇嗰啲咧，多數都會係嗰啲歐洲式嗰啲咁樣。因為睇慣咗嗰啲。所以有啲認同係嘛？係啦，起碼都知道英國波有幾個名我哋識啦，係嘛？或者係咁。西德有啲名甚至意大利間唔中都有得睇下咁樣。我都有咁嘅感覺。係嘛？咁今次都幾好，數下先。我都係球迷嚟嘅我哋錄音嗰陣時咧，起碼英國又入到啦，西德入到呢個。好多人擔心英國入唔到啦。係啱啱贏咗3-0，咁而家佢入咗8強。意大利俾法國摳咗出局啦。即係好突然呢啲真係。咁即係你頭先，如果你講你綁嗰幾隊西歐好，或者歐洲都有啲機會。唔知點咧？你個仔中唔中意睇波㗎？你個仔佢咧就睇咩波咧？佢就唔係睇世界盃，佢係睇嗰啲卡通嗰啲咩啊？佢同我講，我未睇過咩足球小將喎。日本片集嗰啲。係嗰啲佢睇嗰啲差唔多啦，都係足球。嗰啲神化啲，嗰啲好犀利嘅佢中意嗰啲。咁其實你個仔除咗中意睇電視睇啲卡通片之外，你發覺佢最大興趣係乜嘢咧？最吸引到佢嘅嘢係乜嘢？好得意喎！佢近來呢排咧中意畫公仔。中意畫公仔。畫卡通。又乜都畫啦。就中意即係揾啲顏色嚟亂咁畫咁，即係可能佢係即係喺個試嗰個階段即係佢開始嘗試用顏色畫啲嘢出嚟咁樣。喂，照計就血統上你中唔中意畫畫㗎？中唔中意我諗就講不上，不過就都有些少認識咁啦。其實你同畫嗰樣嘢都有啲關係啊！你知啦，你兩公婆都要畫㗎，不過同佢畫畫，哪怕斜嗰啲圓圓角角嗰啲，大家都知道啦。Michael 兩公婆都係做建築其實係畫嗰方面嘅，係咪畫則嘅？要實際要講就點講咧即係其實就好多方面嘅，即係如果要做一個 project 咁嚟講啦咁你最初步咧就一定要畫㗎。即係準備功夫同埋畫好咗之後，咁就實行啦。即係計劃之後就當然係實行啦。咁嗰個時候咧就變咗係屬於管理即係都屬於係 management 嗰邊啦咁樣。咁
即係呢啲咁多個步驟急埋咁先至係一個 project 咁。我諗即係同阿關正傑傾偈咧，你都唔係話一定要講死同佢寫定晒訪問問題問題二咁樣。我係中意即係讓傾下天馬行空嚇。咁其實我開初呢一段咧説話咧，我就會即係左邊掂啲，右邊掂啲，先帶一個大家其實都好關心嘅問題就係 Michael 其實而家佢嘅家庭狀況嚇喺音樂背後嘅另一邊係點咧？因為我成日都講你其實都唔係全部擺晒落音樂嘅，講真，你成日都係業餘嘅，即係你有好大部分時間都仲係放喺音樂以外嘅嘢。係，我咁講啱唔啱？啱。其實我自己嚟講嚇，我將家庭啦嚇係等得好重㗎，即係你工作嘅人都要做㗎啦嚇，即係你除咗工作之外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自己就擺嗰個係好重㗎，家庭係好重㗎。咁之所以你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啦，而家有個好老婆，有個好嘅仔，又啱啱生咗個女啦，啱個好字，成個好字嚇。嗱咁個仔就講咗少少啦，個女應該而家都有1歲係咪？差唔多啦。個女嘅名叫咩啊？佢英文名叫 Vicky，唔知點解咧嚇，即係可能雖然嗱我個仔都唔係好大啫嚇，但係我覺得咧好似已經唔記得咗佢當時譬如又係佢咁嘅年紀咋嚇，啲當佢1歲咁嘅時候，即係唔記得晒佢嗰時係點噶啦。咁而家睇翻呢個打細呢個啦嚇，佢啱去到1歲咧，咁就覺得好有興趣嘅，即係好似即係再嚟一次啦嚇，特別即係好開心㗎。係咪坦白講啊？而家我都有啲經驗啦，我都係過來人，我都有個細路啊，咁啊初為人父都有啲感覺嘅，仲係啊，我個仔啊而家應該大過你女少少，咁但係我啊成日都好驚。即係我心咧，其實好恨又要第二個嘅，好似理論上即係好個盤咁啦，好㗎，又加埋應該希望都係一個好字咁啦嚇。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即係初為人父亦都俾咗我一啲困難，就係實際上真係有子有女嗰個負擔，無論即係話精神，話實際上真係要陪佢嗰個負擔都好似幾重嘅喎。你又我覺得你喺嗰個生活節奏方面，你工作方面嗰個步伐咁急又咁忙，點樣可以去？又可以要滿足到你對家庭嗰種咁嘅睇法同埋嗰種唔係好覺嘅喎，即係我唔係好覺呢樣嘢嘅，即係你唔覺得辛苦啊？唔覺得煩？好覺啊，唔係好覺。嗱，即係你譬如話嗰個生活嗰個步伐咁嚟講啦嚇，即係其實咧就我諗香港人過都慣晒㗎啦，即係其實有啲人啊，即係唔好講我啦，即係有好多我識得啲朋友啦嚇，根本佢咧就唔知做嘢做到咧做。即係幾廿樣嘢，真係做幾廿樣嘢㗎。咁佢哋都可以係即係應付得好好咁。咁喺我嚟講，我根本其實就係好輕鬆下嘅啫。咁識安排，唔怪之得阿 Michael 唔單止係一位好成功嘅歌手，仲係一位好成功嘅丈夫添。喺佢嘅《天籟大地》入邊咧，有一隻歌叫做《小小一個家》，或者多少從呢隻歌，我哋都可以分享到佢一個好美滿嘅家庭生活嘅感受啊！朋友傾偈或者甚至同一個應該相識咗好耐嘅朋友傾偈，未必一定要成日講到歌部分。係，等於你嘅歌迷都應該係有成熟嘅一輩喺度啦嚇，都大家都要分享下喺唱歌背後嗰啲生活。喂，其實你自己有時睇翻呢幾年接觸嗰啲歌迷，係咪多數都係比較成熟啲、乖啲嗰類嘅？有冇？係咪？你自己有時都可能會收到啲信啊？我諗肯定係啊，我諗會係，我諗會係嘅。就好多呢，好多時候呢，佢哋。有時即係提出啲嘢啊咁樣啦嚇，就係比較係點樣形容好啦？即係佢唔係嗰啲即係我就本即係我自己咧，本來就唔係走嗰啲譬如偶像派嘅路線嘅嗰啲嗰種嘅做法啦。咁所以咧就冇嗰種咁嘅 fans 啦。咁佢譬如有時我接到一啲譬如信啊或者之類嘅嘢咧，都比較係講一啲係有時佢哋會講俾我聽佢哋啲嘢啦，咁又問我啲嘢啦，咁都好少係即係你睇落去，你知道佢唔係12、13歲，係嗰啲咁樣啦，咁多數中意問你乜嘢咧？你啲歌迷咩都有嘅，咩都有嘅嚇。最熱門嘅話題咧，冇咩特別嘅喎。冇咩特別嘢，佢咩都有喎，真係。樣樣問下，即係冇咩特別嘢。男仔多定女仔多咧？又我諗差唔多相等啊。又相等啊？係差唔多相等嘅。
所以我都話其實真係每一類型嘅歌手應該佢有每一類型嘅多少啦，即係啲劃分係有佢一定唔同嘅擁躉又好，或者係頭先你講歌迷都好啦。咁我相信關正傑而家個類型係應該比較成熟啲，或者係廣啲嘅，即係個面係比較闊啲嘅。當然亦都我相信你肯定會有一批係青春嘅後生一批喺度，但係我相信你接觸個面係會廣啲。談到話你歌迷對你嘅睇法個需要嗰陣時候咧，佢哋有冇俾啲意見嚟嘅理由啊？有時都有，有時都有。有冇覺得好似成日間唔中你好似都即係以前有啲人好中意話你怕醜啊？其實我認識你就唔係怕醜啊！我哋而家傾偈都傾得幾好啊！咁但係會唔會？我其實即係喺好多唔同嘅場合再解釋過㗎，即係根本就係唔知點解人哋有咁嘅錯覺啦嚇！即係其實我就係唔係太中意即係喺啲唔適當嘅場合咧就亂講嘢咁解嘅啫。我應該咁話你好慎言。你講嘢會唔會？我就唔係好想即係講多錯多㗎嘛。咁咪講少啲咯咁咯。其實就唔係怕醜，係唔想講咁多嘢。費事講錯啦咁啦。咁我諗平時同訪問之中，大家仲喺一啲媒介入邊見到阿 Michael 都知道個個性一路都好堅持得咁上下咧，都唔係話講怕唔怕醜。其實講怕醜我都唔信，即係咁耐啦。係啦。如果你講答呢個唔好話啦，唔好似即係唱歌，我諗你都幾年啊，10幾年啦。你第一次上電視試聽初，你諗下係啦，即係咯，都好耐啦，好耐啦，係嘛？試聽初入邊係咪最先啊？定咗 Star Show 嗰時都有 Star Show 先，Star Show 先嚇。由 Star Show 嗰時應該算唔算嗰陣時認識梁淑儀㗎？仲早咯，仲早啊，喺呢時認識佢唱歌。唔係喺學校啊嘛，喺學校嗰度認識嘅。係啊。喂，發展到今時今日，亦都我諗有個問題，啲人都想我問你嘅咁。你同我經理人嘅關係又點咧嚇？啲人好懷疑究竟佢點做啲經理人，因為大家都知道梁議員係好忙㗎。係。咁個接觸個溝通係點嚟嘅？咁其實咧就我諗就咁睇法嘅，即係我諗以前啊，即係前得3幾年之前啊就都唔係話咁多人係會有一個經理人嘅。但係你睇翻現在嚟講嚇。好多人都有經理人啦，係咪咧？即係呢個現象已經係咁啦。咁即係其實嚟講咧，呢一個咁樣嘅所謂即係制度啦嚇，亦都其實喺全世界嚟講係已經好耐有嘅一樣嘢嚟嘅。不過只不過以前嚟講咧就即係喺本地嘅 artist 或者歌星就唔係咁興咁嘅啫咁或者我又即係講少少即係。我唔係做經理人嘅，即係或者即係我即係略講下，即係咁經理人做啲乜嘅咁樣嚇。咁其實咧就佢即係顧名思義啦嚇，咁即係經理啦嚇。即係有啲咩事咧嘅時候咧，咁佢係可以幫你處理咁解嘅啫。咁就因為有好多即係你知好多嘢，有時接觸人啊，或者講啲乜嘢咁樣嚇。如果自己去講咧，好可能就唔係話有時唔係太方便嘅，或者講得唔係幾好嘅時候轉唔到彎啊咁咧就係最好係有經理人幫手啦咁。其實就係呢樣嘢嘅啫。咁所以話如果話譬如一個經理人同一個 artist 嘅關係啦嚇，咁佢可以話幾乎係即係佢可以喺某個情形之下咧係代表發言啦。同埋或者有啲嘢嗰個 artist 自己做唔到嘅，可以即係代佢做啊咁樣。即係你信係呢樣嘢，你信呢種制度嘅？你認為應該嘅？如果係一個健全嘅唱片工業嘅發展係，譬如歌星，我諗係好自然嘅，即係直情而家都已經根本開始發展到咁啦，係咪？譬如我諗喺外國，如果你冇一個經理人，你反而你唔知點做，反而咁樣啊嚇。咁就就算譬如話可能。佢話忙咁嚇，咁佢唔係成日24小時即係講住嗰啲嘢，即係有需要啊咁先嚟講嘅啫，咁都應該冇問題嘅。咁我諗再加上你個性添啦嚇，即係你更加，我覺得有某一部分你更加需要個經理人嚟講。冇錯。頭先你講嘛，你唔係好中意講嘢，我講唔掂。唱你叫你唱啊掂嘅啫，係嘛？好啦，咁我諗我哋都拆開咗啲問題，講咗一啲嘢咧，係一輪半爪。當然啦，有好多嘢我哋又。慢慢要再深入啲去了解，咁而家我哋翻嚟下一部分咧，就講下你現在忙啲乜嘢。我諗即係聽收音機朋友當然好關心啦，究竟關正傑轉咗公司之後，
喺唱片方面又忙啲乜嘢咧嚇？咁而家佢又會唱啲咩好歌俾我哋聽嘅？依家我哋又再傾咗，都一路有聽。